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Jenny 啊。今日咧嚟到兆康西鐵站，步行5分鐘就到嘅蝶欣田呢個樓盤度。咁我今日會同大家睇睇啲2房同埋3房嘅。係啦，而家即刻同大家上去睇睇單位先。首先我會幫大家介紹呢個8座中層嘅單位，係啦 D 單位嘅，376尺。咁咧係向東南方向嘅。你睇下客廳呢邊有太陽曬入屋嘅，係啦，今日陽光普照啊！咁出邊景觀都係有綠化景啦，同埋好開揚嘅。你睇翻呢度，係啦個房啦，個睡房啦，睡房都係同景觀同客廳景觀一樣啦。咁呢度咧就有2個窗嘅，呢邊個窗就再更加睇到開揚啲。係啦，咁再睇翻呢個房啦，咁做咗個衣櫃位嘅，係啦，可以做到頂嘅，哦，好闊落啊，可以擺好多衣物啊，呢個房出邊嘅景觀都可以望到樓景同埋山景都非常開揚嘅。睇翻呢個洗手間啦，咁做咗個企缸，乾濕兩用分開做嘅，咁仲有個馬桶都好新，係啦，功能馬桶蓋。咁睇翻呢個有浴室寶啦，係啦，衰落喺呢度。睇翻呢個廚房啦，洗衣機啊、雪櫃啊、爐灶啊，係明火煮食嘅。咁都好闊落，雖然376尺，但係咧成個格局睇落去咧，真係好闊落。好啦，歡迎大家預約睇樓啊！嗱，呢個門口咧，一入門口咧就睇到一個長形嘅客飯廳啦。呢度擺咗個組合櫃嘅，係啦。呢個客飯廳出邊嘅景觀係望到兆康苑同埋兆康西鐵站嗰邊嘅，係啦。咁睇翻呢2間房啦，咁都擺咗床同埋個櫃，即係個台嘅，係啦。咁呢度係房出邊嘅景觀好開揚啊，因為係高層嘅原因，所以特別開揚嘅。咁嚟到呢度間房啦，做咗個高山到頂嘅衣櫃啦，嗱，個衣櫃都可以擺好多嘢㗎。咁呢度望出邊嘅景觀非常之開揚。睇睇個洗手間先，個馬桶應該啱啱換過嘅，乾淨晒咯。咁咧呢度有一個原裝嘅，應該係原裝嘅浴缸啊。睇睇呢度廚房先，廚房咧就有洗衣機、雪櫃，咁同埋個棉花煮食嘅。而家好多人唔中意新樓嗰度話講緊開放式廚房嘅，咁如果唔中意開放式廚房，咁呢個蝶欣田嘅固定廚房咧，就應該好受大家歡迎噶啦。好啦，今日大家介紹咁多，歡迎大家預約睇樓。嗱，留翻嚟蝶欣田呢度出邊個平台咧，咁佢總共有9座嘅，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咁有9座嘅。咁成個平台咧可以行一個圈，係啦。咁最近西鐵站就係9座啦。咁最近嶺南大學咧就應該係4座個門啦。嗱，真係唔錯噶。呢個屋苑行去西鐵站5分鐘。咁如果中意鐵路站又近近地嘅，綠化好嘅，咁可能都會諗翻呢個屋苑，因為呢個始終都係25年樓齡啊嘛，咁都會多人中意嘅。嗱，呢度門口位啦，你睇翻呢度，佢係兩邊廳嘅，呢個係客廳啦。
係飯廳，飯廳出邊嘅景觀都係望到泳池景，同埋兆康苑，好開揚啊！睇翻呢邊個廚房啦，有洗衣機啊、雪櫃啊，同埋綠色嘅櫥櫃，睇落好舒服，好清新啊！呢度個睡房啦，睡房嘅景觀同客廳一樣，都係望到泳池景同埋兆康苑嘅。度洗手間，洗手間哇好新淨喎。呢度個細嘅睡房都係方方正正，好容易擺嘢嘅。咁睡房出邊景觀都係望到泳池景。呢個主人房，主人房預留咗個好大嘅衣櫃位，可以做到頂㗎。咁個主人房好闊落啊，可以放到5隻床，同埋 L 窗。景觀都係泳池景同埋樓景啦，可以望到好開揚景觀係咯。好啦，今日為大家介紹咁多，歡迎大家預約睇樓。業主換咗咧密碼鎖嘅，係 Samsung 嘅密碼鎖，好貼心啊！兩邊廳嘅，呢邊咧就係餐廳啦，即係飯廳啊，我哋叫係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客廳啦。翻客廳出邊嘅景觀，望到嶺南大學嘅泳池景啊，係啦，嶺南大學嗰邊。睇翻呢邊廚房啦，廚房佢而家剪咗開放式廚房，咁如果大家唔中意開放式廚房咧，喺呢幅牆呢度咧可以剪一個趟門嘅。係啦，預留咗個位剪趟門嘅，有洗衣機啊、雪櫃啊，明火煮食啦。呢度睇翻呢度整咗個書房嘅，開放式嘅書房，係啦，原跡呢度係一個細嘅睡房。嗱，呢度嶺南大學嗰度係瑞康山莊嗰邊，睇翻呢度洗手間啦，洗手間剪得都好有特色啊，同埋期間有玻璃趟門嘅。呢度間睡房咧，都係整咗個類似地台床咁嘅，下邊可以擺好多嘢嘅。咁加大儲物空間啦。呢個係細睡房出嚟嘅景觀。呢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都係整咗個地台床，可以儲物啊，大量儲物添啊。咁咧仲有一個 L 型嘅衣櫃。做到頂嘅，有個特色嘅床頭櫃，咁一路窗啦，係啦，咁出邊嘅景觀就望到嗰啲嶺南大學嗰邊嘅山景咯，同埋嗰啲都係泳池景嗰邊咯。好啦，今日大家介紹咗咁多，多謝大家，歡迎大家預約睇樓。喺蝶欣田個大堂坐住喺度。咁好舒服啊！真係有冷氣啦，同埋有2個梳化，個梳化仲係紅色嘅，好靚啊，睇得好養眼啊，係咯。咁就今日拍咗幾個單位啦，有2房同埋3房啦，有東南景觀啦，有西北方向啦，係咯。咁無論係東南定係西北方向，嗰啲景觀都非常不錯嘅，係咯，就睇落好舒服。好啦，今日為大家介紹咁多，歡迎大家預約睇樓啊！